佢俾個位俾我拍片，中間個位。好唔該。啱先推一步射，好波，靚啊！啱先，保持逼搶。唔好咁咩先。認真踢波就唔係真係弊，你睇先佢有時間。好波，好波，好波，錄到啦呢次。唔俾入人哋禁區同埋入自己禁區啊，同埋高波都唔俾。先俾波。中間。啲身體對抗啲勁有親切。成日一個人獨樓啦。射。都咁話撞得啦，撞啊！唔好先出腳。有啲組織喎都有，不過呢條有規嘅，對追住一波。佢哋個車狗未出啊，小心。馬步人生。封大位啊！冇嘢，唔好咁。It's okay. Calm down. It's okay. 好波 ，good ball， wonderful， 好波，9號，好波，好啊，阿飛。射。Good。Eric 矛少少啊 ，Eric 矛少少啊，睇住自己跟住衝落去矛少少啊。撞控多啲啊！打呢隊控多啲，打呢隊控多啲啊！撞翻佢啱啊！俾翻後，好波，控下先。啱啊，歐斯啱啊！逼搶，跑，好波。
即係你哋啲動作唔正，又唔好正都但係又講係運動嘅。我聽唔到，標話標話咁樣就。俾得攞唔俾得攞？好似盧卡庫呢啲唔見工，好似盧卡庫呢啲唔見工嘅，食翻條中間煮翻。覺得佢自己好勁，佢一定係盧卡庫。係太慢咗自己慢。呢份因為我覺得嗰啲動作好似好扭打其實有時。係同埋好硬啊，有老人家咁。睇轉身，睇住 pass。換邊個啊？六啊，唔識，新入去六啊，係啊。黐線，我真係唔識。我唔會咯。佢射埋嚟咪收唔接，部機唔係我好 care。好 fucking care。我知你睇一陣。睇一陣。個波。我實唔到你個位。咁我都係唔好落場咁辛苦。落去好啊。我轉個頭應該好似啊，少少。呢個真係咩喎？驚喎！哇！我冇氣啊，因為呢啲好耐冇踢過波。我哋禮拜三仲有場嘅，你禮拜三仲喺度啊嘛。我留2個星期。就得咯，大把波踢。係啊，有咩7人數1人？死啦！哇！睇嘢，依家傻豬豬嚟㗎。不過呢個踢中場 OK 嘅。睇得到。佢個樣好似艾莎喎。好係一個好似超可愛啲人。娃娃臉。但係中場都 OK，不過入波人。Harry 好波。我着呢個真係好難踢，我覺得好想但唔厚啲，考試射得啦，冇揀啊！打籃球。保護唔到隻腳。係啊係。乜射波亦佢有啲痛。我覺得件啲鞋我太薄。哦，係啊，但係好靈活喎！你隻腳可以貼腳啲咯。哦，咁你流波型咁叻到啲真係。但係我話好 weak 因為其實我隻腳傷你知唔知咩係咪受傷？咩啊？就我啲波牛啦。點解咧？啊，因為唔知啊，我會射力咯，你會唔會射力啊？佢冇咗，佢冇有腳有。我會直接硬食，但我隻腳唔會傷咯。點解咧？唔知。我踢呢啲從來都唔帶 pack 嘅。大咗踢好哇！啊！好波！老師，誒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冚住氣。冷靜啲。我哋輸緊波，OK？我哋輸緊波。睇遠射。我撈唔掂。佢動作太生硬啦。嗰啲英國中間揾條柱幫佢。中間冇人喎，真係。靚，俾，靚啊！將佢嘭叫佢。教仔。What's the score? 3 1 2 3 3 this one 3 1 唔好亂出腳啊！唔好亂出腳啊甩手甩。！Angus 幫佢。唔得，大腳啦！兩門。睇
考試可以用手撞開佢。考試你可以用手撥開佢。哇！變咗好似嘛，即係我得諗，呢個你細佬嚟嘅啫嘛，攞嚟呢個。睇後側，靚啊 Aaron！我睇夾表，我睇超。大隻就係大晒呢個位啊！但香港夾咗係咪真係咁勁啊？香港夾咗係咪真係咁勁？勁啊！好勁啊！我踢過啦，攞唔到波。你踢過夾咗啊？唔係我係同夾咗踢過，我係碰到。你爆到啊！即係全場跑到我踢。真係幾度睇哇！咁我同龍門。如果唔係佢咁樣夾硬企喺度，唔好俾聰明仔扭啊！屌！呢個係聰明仔。哦，原來佢係傳説中嘅聰明仔。哇！衰咗啦，衰咗啦，衰咁樣分我分佢咁樣就唔俾你計。即係咁樣唔俾你計，高個頭就要咩？高個頭就。喂，你繼續射埋呢啲咁啊，膠膠地嘅波 OK 㗎。對我唔夠啊！逼埋佢啊！死啦！執波得咁滯。佢踢到冇講過嘢，有冇聽我哋講？你睇 Allen 哥個進攻心都去咗對面啦，你睇。全攻型。去啊，阿古路繼續去啊，唔好翻嚟啦。邊個咬佢咯，又矮又到三個。阿叔幾勁咁啊！英國版艾莎喎。我今日幫歐斯整個特輯，全場影歐斯。呢個人射到心。啱啊！你繼續射鳩佢得啦。射個啦喎！咁又唔好。射佢啦！唔喺度。好鬼正。啱啊，起碼去咗前場先啊！下年9月，唔係，即係過2個月，係。下年9月。過多3個月。梗係啦，讀書人嚟㗎嘛。精英。去到論文前交嗰啲，咪開始做讀書人咯。之前就個個都係咁啦。唔係，我係等重考前1個禮拜先係讀書人。Aaron 佢扭唔過你㗎。Aaron 進步咗好多。入咗啦。Aaron 好用啊。Aaron 再撞多次，你夠撞㗎！你咁樣大隻。都話㗎啦，屌！不過唔好射到心紅喎，屌！靚啊，聰明仔識射波㗎，唔係呢個叫艾莎雲啊，娃娃臉，中場殺手。我覺得真係對面好勁，要我睇完兩幾個場次。其實我呢件衫，喂，揾條柱企翻喺中間。我哋呢件衫同佢嗰件衫會着眼夠。Aaron 又想射鳩佢，一定係咁講先係撞鳩佢，射鳩佢。
睇下佢哋起碼肯守，最緊要嚇撚死佢。傳俾打靚啦！咩啊？哇！佢冇有嘅，冇有。阿斯你唔上去就啱噶啦。阿斯打得好好啊，因為有 L 喺度跑嘛，佢冇冷氣嘅。喂，認真防守，認真防守，睇住艾沙雲。佢哋唔知邊個捱沙雲，但係靚。Are you sure？喂，睇住啊！有 chance。時間方面。黐線！咁樣手咁好 Q 嘅，我唔係手，我都知道佢唔係想應該搞親手喎。呢個單刀啊嘛。咪係咯，佢瞓先。嗱，一個係啊，一塊。破壞佢得㗎啦，破壞佢得㗎啦，我哋領先㗎。拉位 ，Allen 翻中間攞波。錯。我驚佢爆啊！你睇 Allen 仲唔飛㗎？係，真係好勁。Allen 仲唔飛㗎？聽講係咪有做 team 嗰啲啊？跑步咯，跑步撚你嘅。因為佢天生咁大整佢，咁癲，佢應該天生咁大整。三太真係好癲。因為佢肌肉生成咁，你一個隻腳就知啦。好美斯 feel 啊！佢大腿好美斯啊！個人身高似佢。講小威似咩？我都唔知。錄音㗎，小心啊你。其實佢係咪聰明仔就前幾步一出出嚟，令佢塞住佢，你大隻。Allen 咁大兩個月亮，希望唔好打佢。打輝爺啦，佢香港揾嚟，屌！係咯 ，SY 嚟嘅。用翻最擅長嘅技能對翻對面。咩啊？速度。身位就話唔夠你撞啊！有時。死啦！哎呀，快啲！好波！跣親啊！我想問有冇白？有，但係通常都係浪大叻，即係唔係直線。踩環。L 啱㗎啦，你大隻過佢啊，佢肥仔嚟嘅啫嘛，屌！騎士肥仔 SY。喂，咁如果佢個籠傳咗俾我，再傳翻俾佢個口嘅，唔可以第一下即刻回，第一下唔可以俾到，控完可以回轉，控完都唔得，要交咗一個隊友先得。如果唔係會點㗎？會浪大 red 嗰個位會俾人可以浪大。嗱，你睇下俾咗 RC 就好，RC 翻去幫佢幫得好好。RC 跑快兩步，喂，中間揾條柱幫佢，有得靚。我 SY 應該考慮下應該考翻教練牌嚟。啊？好好位呢度。卡哇伊。啱嗰個停咗。如果佢有個下出咗，佢係撲街啊！有浪大咩？食12碼啦。嚇？有個點頭位。幾時會睇心情。好狼，打籃球。Switch。SY 嚟啊！好 right，睇呢邊嚟 ，right，呢邊嚟。我先 SY 上去啦，咁你唔好上咁多啊！SY 唔防守條雞弟。